Hello， 大家好，拜拜，拜拜，歡迎收聽做乜啫啊？ WhatsApp channel 係啦，記得 follow 我哋嘅 IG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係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點啊？你想講啲嘢係咪？我唔係等你自我介紹先，通常我係Y Y， 我係我係楊怡，我係阿牛，撞埋晒，炒埋一碟啊！又俾人話我哋搭聲，係啦，由佢啦。我發現其實我都唔係就係我哋搭聲嘅。我聽係嘛？係啊，三叔都係咁啦。因為我好少聽其他嘢，跟住就鬧咯，而德偉就會唔係我聽口水嘅時候都即係唔好嘈，你講有個人指揮，我覺得都冇乜所謂。而家開始唔係你咁，你唔係長期成個節目都搭聲噶嘛？係即係吓。好啦，今日呢個題目嘅發起人啊係我啊，係點解係呢個題目咧？而家其實仲未知題目係咩？唔係都知啦，有標題嘅，係啊，個題目就係早餐啦，係啦係，breakfast 係因為有一次咧就話說同有啲台灣朋友一齊食嘢嘅時候咧。佢話：哇！我真係唔明白你哋啲香港人嘅早餐。我又唔明佢哋啲早餐，唔係佢意思，我一早都食公仔麵係咩道理啊？佢一早食滷肉飯添啦，有啲小碗滷肉飯嘛，飲湯㗎佢哋，有啲係唔係湯加飯，唔係湯加話有啲人唔係嘅。我唔想講，你講咗出嚟。雙十一有啲人係食嗰啲咩蛋餅啊嗰啲嘅，係，但係佢哋有啲真係食飯嘅，都真係。都原來都有㗎，好似係中部嘅人係食飯嘅，台中好似係嘅。哦，我應該問下大家有冇食早餐？有啲人係唔食㗎，都食早餐嘅嘛？我而家食唔食啊？因為佢試過唔食早餐嘅，就暈其實睇咗嘅，下到係咪？你唔講，其實我唔記得咗啦。你承唔承認因為對啊？我嚟講咧，當時嘅暈係因為好熱啊，即係戴口罩好焗，好熱就熱啊，唔梗㗎舒服啊，啦，你係啊。係。係當日暈嘅時候係冇食早餐。其咁你實我而家冇一個固定嘅早餐早餐習慣嘅，係係冇噶，好 free 嘅。即係如果我起身覺得都唔係好肚餓啫，就唔食咯，就 skip 咗佢，就可能去到晏晝先食嘢咯，一齊食，一啲都唔食嘅，飲嘢都唔飲嘅飲水咯，哦，即係唔會話或者飲盒奶咯。 OK，我仲有嘅，但係有奶都唔飲噶，就咁有佢啦。起身都好似唔係 OK 好肚餓啫，就唔食咯咁咯。哦，直至所以你晏晝先對食，早餐呢樣嘢冇乜追求，即係唔會覺得我一定要食啲嘢咁。冇噶，我唔使空肚食早餐， OK，冇呢味嘢。放假咧，即係翻工你就咁啫。放假更加懶啊！哦，咁啊係，都醒咗已經係晏晝啦。嗰啲係早午餐啊，我更加可能唔係，我都係睇肚唔肚餓。係如果我放假咧，我起身覺得哇唔得啊，好肚餓，係我就快啲真係食嘢。咁多人我你講緊都係早餐時間嘅時候，即係可能11點前，係係我就快啲食，但我會食到，我會盡量令嗰餐食到好飽。咁就 last 到係4點係啦，拉長係啲啦就唔好話哦即，OK 係可能10點半你先食完咧，跟住你2點幾又話食個晏，咁我覺得係啊太係啊係啊但可能夜晚係約咗人7點先食，咁啊中間隔太耐，哦，OK 我就唔想，我會情願食飽啲，係拉耐啲個時間。所以唔咁你通常係一定早餐會即係如果真係食，你會食咩啊？都係問我係嘛？定係啊係啊係定係大家都可以答嘅，得幾個人啫。舉手先答喎，嗰個人舉手見到啊？我見到啊，好啦，我啊，而家係7月係，OK，咪我啊？係禮拜係咪到我係啊，會食咩？阿牛說冇可開如好，果係翻工嘅日子咧，我通常都飲盒奶、咩奶？朱古力奶。好啊，係啊，但係朱古力奶好多人眼中係鄙視嘅。我而家咪就係做咩啫？因為我知道佢飲朱古力奶，所以我就係叫佢自己講，你講咩係奶？啊，朱古力奶咯。唔係因為奶有好多種啊嘛。我唔中意飲白奶，好冇 OK 味啊。你係講鮮奶啊，定係子母奶嗰啲奶維他先？嗰啲朱古哦，力奶，即係嗰啲維他奶，維他嗰啲唔係奶嚟嘅，其實係唔係奶嚟嘅？係啦，係啦但係我咧通常係買2盒，有劈盒仔裝嗰啲嗰啊。啲零食嘅飲品嚟，我成日覺得，即係嗰個點講咧？我覺得好似唔係一個用嚟果腹嘅
唔緊要啦，即係因為好甜啊。我覺得有陣就咁飲黑盒奶，或者有陣時食餅咯。OK，呢個係佢嘅早餐，或者包咯。不過包好少啊，反而我係買2個蛋撻有皮，可能食咗一個蛋撻先飲水，呢個係跟住嗰個早餐蛋撻就等到晏晝，蛋即撻係一個早餐。係4點幾啊3-4點有啲肚餓啊口痕就食埋嗰個。個 pattern 係咁樣。我諗我咧以前係後生少少咧，我對於早餐咧，即係好似佢頭先咁咯。求其唔或者有陣時可能唔食咯，學你話齋，即係買包嘢飲啊，咯買一盒嘢飲啊，或者我講緊我咧，我就有飲奶嘅，奶係真係嗰啲屋仔嗰啲奶啦。而家喺度撇脱，我都屋仔嚟，不過朱古力啫嘛。係啊，你擺咗屋仔入邊啫，你超即係嗰啲真係白色嗰啲奶，咁咧就唔食嘢啊。喺度鄙視我聽到。唔係你係香蕉奶，士多啤梨奶，所以唔係白色啊，即係嗰啲係就係飲盒嘢，跟住或者可能話好似佢咁講咧，有陣時可能唔知食乜啦，唔知想食乜係，因為你又唔可以食好飽，又唔可以食時間啊，少少主要係啦，好似食少少食乜，咁我就算啦，唔食嘅，我都有一個時期係咁噶。因為有陣時可能你見其實可能2個幾鐘，係可能3個鐘就食啦，係啊，你都晏啊，算啦就住啦，而家又唔係好肚餓。但係我覺得隨住我嘅年紀越嚟越大咧，我都發現咧，係佢又大1歲啊，尤其是咧，我要做嘢，即係可能唔係話今日冇嘢做啊咁咧，我要食啲嘢，但係我又唔可以食太多嘢嘅。你係咪黎明咗啊？而家係啦，黎明化。首先食早餐之前食翻啲嘢先，唔好空肚。因為我發現咧，尤其是我去旅行嘅話，調翻轉，如果要早起身，因為樓下嗰啲早餐咪要10點半之前食嘅，有啲酒店係啊，跟住我係食唔到嘢噶，好似有啲呆撚咗咁噶。你平時都係呆嘅，正常話唔係淨係朝早，係咯。不過佢未瞓醒嘅時候特別呆嘅，我覺得的確即係完全好似咧，你個引擎撻唔着得食嘢，同埋而家可能咧大啲咧就開始飲咖啡，可能就飲個咖啡好啲嘅，就會。但係咧，你話我見過有啲人咧去做嘢，即係出去做嘢啦，即係你唔係坐喺 office 嗰種，佢係唔食早餐就開工，8點幾嗰啲勞動係啊，勞動力噶。跟住我可能唔使食嘢嘅咩？跟住佢話唔使咯，唔食唔落，或者真係唔想食，或者一嚟就做嘢就唔想食啦，已經開始。如果你好早去一啲，我點都係食，我點都會食啲嘢。話之前嗰晚買定咯，即係嗰啲好少少。即係我硬衰都可能之前咪我知假設啦吓，即係第二日可能要好早搭車去遠啲嘅，係喺一個地方嘅，跟住先會客人哋食嘢。隔得太遠啦，我要好再早啲起身出門咧。我就會預住不如買個嘉頓瑞士卷，即係交流食一嚿嘢，即係可能出門前食咗啲先，打個底。係啊，跟住你搭好耐車去到又要 join 人哋，你先再食嘢咁可能，咁就即係黎明啦呢個係。咁你咪到時咪唔好食明花，即係你唔好食沙爹牛公仔麵咯。到時你食咗即我食咗啲嘢啦嘛，你咪求其食個三文治咯，輕啲咯。楊怡都唔食嘢嘅喎，見過。我其實我覺得咧食早餐咧好耐以前對我嚟講咧，就係因為屋企人咧曾經喺茶餐廳做嘢啦，係咁佢朝早就會話落嚟食早餐啦咁跟住咧就我同我阿妹咧就會去食早餐啦，咁佢就會準備得好豐富啦，咁就我嘅印象就停留咗喺呢一個啦，即係茶餐廳嘅早餐啦，同埋我阿嫲咧就朝早咧都會陪佢飲茶。咁嗰個都係個早餐嚟嘅，例如食個分題飯係早餐嚟嘅。哇，分題係落田嘅咯，食完係咁所以咧，其實對我嚟講咧係會食早餐嘅，係會係啦。但我記得你有一排早起身做嘢，你就係嗰個啦。因為咧太早啦，真係6點鐘就起身去做嘢，係6點鐘開工啊，我5點半就要出門口咧。咁我去到即係揸車去到嗰間 cafe 啦，就停車之後就開始做嘢啦，跟住之後就咖啡師就沖杯咖啡俾你，就咁咯。跟住做完嘢10點幾咧，咁我就食咗嗰個早餐先再翻另一份工咁。咁但係你唔覺得肚餓咁樣要做嘢？又好神奇，係唔會肚餓。係有陣時如果你即係做緊嘢，可能即係嗰個感覺冇。我有試過佢呢個模，但係呢個模我真係嗰陣時做飲食業嘅時候，會咁啦，開早咧已經倒屎咁早啦，即係佢話翻09，其實8點半都翻咗去啦，即係你開檔嗰啲。準備啊嘛。你發覺開翻台就好多做嘢啦，快啲即係 prepare 啲嘢啊，整啲整路咧，你冇一個 feel 啊，食啲嘢啊，冇噶。但係你唔覺得餓嘅？
望完一輪我就會覺得好似不如食啲嘢，食啲嘢貨自己頂個晏晝啊，頂個午市。咁又唔係啊，嗰度係因為咧嗰個廚師佢成日都，喂，你食唔食呢樣啊？食唔食嗰樣就整俾你食，或者你帶呢個 muffin 翻去啦，同你啲 friend share 啦咁樣。咁我就成日都有呢啲嘢，即係小食，係都係嘅，即係啲都係早餐類嘅。有時佢整個 scramble egg 啊、omelette 啊嗰啲，有時係嗰啲pancake 佢都會整嘅，係啦。咁但係我就慢慢就形成咗，反而因為去咗澳洲 working holiday 咧，太多鬼佬早餐啦，食慣咗好似要食早餐呢樣嘢，即係有呢一個嘅習慣。係啦。咁而識咗唔同嘅人，就發現原來每個地方佢食早餐嘅文化係唔同噶。好似嗰日我睇一個綜藝節目，睇到啲韓國人係食泡菜湯做早餐，都係食飯噶。係啊，食泡菜炒飯。其實日本人都係食飯，我見過。仲有條魚添，係啊，即係成個 set 嗰啲嘛，係啊，即係朝早可都食麵豉湯嘅。係啊，小生啦，納豆，係啊，即係嗰啲有度。可能佢哋要一個文好化嚟嘅，好即係佢哋唔係我哋。其實我哋有參咗一啲西式嘅，即係我哋話會有陣時食蛋啊、食腸啊嗰啲咧，我多士側邊嗰啲其實係西式嘅早餐。係啊，英式嘅，即係佢哋嗰啲佢哋嘅文化嘅，所以就係可能係飯同湯。但係同一時間，其實香港有一堆阿伯都係醒鳳仔排骨飯係早餐，我爺都係咪？係啊，即係佢會一盅飯，我覺得好驚訝，食呢盅飯加個牛肉球就飲茶，加個燒賣咁咯。我以前細個都覺得點解會有人喺朝早嘅酒樓裏邊食飯嘅？而係台都係咁嘅，嗰啲老嘅阿伯咯，跟住我就覺得好驚訝，我就覺得 amazing，唔係噶，同埋後來我有發現係有啲人係食過糯米雞做早餐噶，我都有食過，但係食唔到噶，同我媽 share 咯，我唔係我係阿爸自己獨吞嘅，我食唔到。有一排咧，唐記有呢個糯米雞，而家都有嘅，即係嗰陣時啱唐記開始，即係話咦，哇好抵個糯米雞又大啦，我試過。入邊有隻雞翼噶，你知唔知啊？係啊，知。食唔到，好多。我食過叮糯米雞，有一輪係興嘅，三隻噶嘛，係啊，三隻嗰隻我就食到一隻，咁嗰隻點啊？留翻下就食，擺翻櫃桶嗰度。總之就係擺翻個櫃桶。唔係食唔到噶，係食唔到嘅。食唔到呢啲。我覺得糯米雞而家嘅我嚟講咧，我唔會揀咯。有啲人係飲粥，即係食粥同粽啊，係粽啊，果蒸粽啊。同埋有一排中學好興食炒麵嘅，唔知。哦，係啊，朝早啊，我試過買。唔係，同埋而家啲 office 嗰啲人通常係食咩咧？係燒賣。係啊，腸粉啊，加係啊，嗰啲女人啊，嗰啲我唔得。我就覺得好奇怪，嗰啲唔係你少食，即係。唔知啊，我都見到呢度好多。我有時都會食噶。係啊，我見到觀塘都好多噶，好多排隊嗰啲都係嗰啲。即係咁講啦，中女啲嗰啲啊，即係我啊，係多謝佢先啦，佢都係好停，跟住又大水，嗰啲好多人都食燒賣噶，有一輪我都食過，但係燒賣呢個咧係我以前咧中學嘅時候有同學就係七仔燒賣。哦，係唔好食嘅，不過係啊，都係唔係有人中意食七仔燒賣噶？我可以接受，我冇話中意，但係我覺得可以接受嘅。膠流流嗰啲辣油啊，佢哋特登要蒸成咁，仲要呢個先係佢哋嘅 style，粉粉地啊嘛。係啊，仲要蒸到佢泡晒咁。但我唔得噶都係，你會覺得嗰個好似唔似早餐？可能我唔係好好燒賣啊，即係唔會當係早餐應該話。唔會啊，腸粉啊唔得。其實我發現我都係食西式嘅上。你不嬲都對中式係有啲歧視嘅。係啊，即係咧，如果頭先即係你咪話啊會阿嫲咩飲茶嗰啲咧，我一起身如果同我講第一飲茶我就就火滾滾啦。呢個係你不嬲對飲茶有偏見啊！因為聽翻我哋講飲茶，飲茶係好受歡迎講啊，係啦。總之就唔想，因為我係諗咁我食咩咧可以嗱，因為我咧就唔中意飲茶，我就算去茶飲茶我都係斟水嘅。我個杯都係水嚟嘅。不如你講下飲茶，你都唔會揀到啲咩啦，應該話。我唯一成日食嘅就係咩咧包咯。咁唔使我食啦，即係各類嘅包咯。咁唐記嘅包你食唔食啊？唔想食，我唔會特登去食噶。即係我被逼去咗飲茶之後，唯有就係食嗰啲包，蓮蓉包，係啊，蓮蓉包、叉燒包、奶黃包、馬拉糕。OK，係啦，咁就飽啦。佢係包點類嘅，但係你叫我突然真係唐記買，我就唔會去特登去買。佢唔會啊，我唔會啊，係啊。
但係我突然間諗起咧，我頭先咪話佢飲朱古力奶好唔健康咁，即係好似又甜啦，又唔可以做一個飽肚嘢咧。我有一輪中學咧嘅階段啦，我係日日都淨係飲一盒蜜瓜奶。跳你咩咁？仆街！但係嗰陣時，仲蜜瓜奶豐胸嚟㗎。我以前咧木瓜，譬如中學嗰陣時咧，成日都話好大聲啊，爆咪啊！蜜瓜奶豐胸啊，都唔會大㗎啦，即係成日講。OK，事實證明係相反，係綠色嗰隻，證明都係 DNA 同奶同飲啲咩？唔明嘅當時會沉迷蜜瓜奶，你夠飲啦，中意講到懶健康咁樣，你以前唔識啊嘛，唔係以前冇呢個諗法咧，或者朝早日日翻去就撳一包出嚟，唔知4蚊定係3蚊咁嘅。朱古力奶嘅問題應該係由中學開始，都係中學。中學開始，但係我而家唔會飲啦，好耐冇飲過。朱古力奶只會喺我非常肚餓、好需要熱量嘅時候。係啊，因為其實佢係飽㗎問題。係因為佢熱量應該好甜啊嘛。係啊，一包我有時飲一盒就算啦，唔使食。可能你要衝線嘅時候先拎出嚟飲。唔係而家餅都唔使食。有朋友比較健康啦，佢就推介咗我飲嗰隻低糖嘅維他奶嘅。哦，我都可以接受。而家有隻無糖啊，無糖同低糖我都會飲咯，因為蛋白質有啲果腹啊嘛。其實每次咧，我喺即係公司即係我個位咁係飲緊嗰個奶啦，跟住咧我個同事都會，哇！你又飲呢啲奶啊？有咩意思咧？我點知咩意思？即係你問翻佢，我淨係知晨早流流唔好同我講嘢住。咁你會唔會回應佢啊？好簡單，晨早流流唔好同我講呢啲廢話。但係你有冇回應佢咁樣講？我就話係啊，係啊，咁啊，係啊，交流流啊，我答佢2個字都算係咁啦。喺我早上呢個未撈到機嘅情況之下 ，OK。好唔健康嘅蜜瓜啦，我而家好少飲咯都。而家仲有冇噶？有轉咗包裝。OK，因為我以前飲嘅時候佢係綠色噶嘛，係嘛？青色啊，青綠色咯。咪有一隻係陽光，我就係上面藍色，下面間條，有個瓜喺度嘅。係啊，個瓜係切開一半嘅。一半俾我，一半俾你，係咪？個瓜係切開一半，之後唔知係飽肚咯，都係咁又唔知點解我又唔中意飲維他奶喎當時，而家後尾都飲，麥精我都好中意飲。維他奶我都麻麻地。係啊，你唔中意嗰種豆奶味，但係豆奶豆漿咁啫嘛。但係咁嘅我可能又飲蓋斯堡。O K，又變咗鈣質。即係如果你，我覺得好似我從來都冇將蓋斯堡嘅印象停留喺醫院，所以我都係。sorry，係啊，派俾醫院飲噶。蓋斯堡喺我老母突然間飲。你有冇飲過子母奶啊？有。子母奶，你知唔知牌子？有個女人係荷蘭人嚟嘅。子母奶仲有朱古力奶嘅。你講完之後覺得好荒謬，自己好似嚟欺負嗰個咁嘅感覺啊嘛。嗰個佢嗰個我而家係啊 ，Heidi 你個 friend Heidi 係，唔係因為嗰個。我而家唔知佢嗰個 logo 係咪仲有一個女人？以前細個佢係藍色盒嘅，跟住有個紅色頭髮女仔。佢有個樽嘅係膠嘅，然之後咧透明，見到入邊啲奶嘅顏色噶。佢有出朱古力啦，有出白色啦，有粉紅色噶。係啊，士多啤梨味啊，所以好似冇乜。你有冇飲過？佢個上面個口咧係錫紙嚟嘅，但係佢唔使擺嗱，佢唔使擺喺雪櫃雪嘅，即係佢係一啲叫做唔係開過要嘅，佢唔係叫鮮奶。佢有個名嘅，所以我唔記得呢啲奶叫咩名添。講咗子母奶，唔係即係北海道嗰個配方，唔係媽媽奶，好似旺嗰啲牛奶同埋。因為咧，我後尾先知原來呢一種唔使 keep 喺呢一個雪櫃嘅奶，即係我哋平時飲嗰啲叫鮮奶啦，就屋仔嗰啲你變壞㗎嘛。或者有個樽按翻，係嗰啲係要放喺雪櫃嘅，唔可以就咁室溫嘅。但係咧。呢一種咧，即係子母奶啊，或者有一種叫我唔知你有冇飲過保利啊？冇啊！咩朝代啊？茶就飲過保利啊，佢意思係跟住清朝末年嗰時。你講緊保利，但係唔係保利。保利係你講保利咧，佢聽到係飲茶嗰隻保利啊。係啊，嗱，保利奶咧，我以前成日咧細個被逼飲嘅，所以我好憎㗎。我唔係你嗰個朝代啫，嗰啲奶係唔需要雪嘅，然之後我就覺得好奇怪。咁仲係咪奶咧？係，唔係開過就要擺雪櫃嘅嗱，但係嗰啲盒嘅唔使雪噶啦，佢同北海道嗰個奶咪一樣，好難飲噶嘛，佢有少少似奶粉溝出嚟，我成日覺得就唔係好似啲奶粉加啲水溝出嚟。我覺得子母奶還可以咯，子母奶嗰時候我覺得好唔健康。我而家撈嚟撈去都撈唔喺個腦裏邊撈唔到子母奶呢啲。你之後再 search 翻咯。係啊。
個樣係透明。因為我腦咧諗就係而家飲嗰啲維他嗰啲嘅奶係啦，係佢十字牌。佢而家都有紙盒裝㗎。係啊，有紙盒裝，冇咗我講嗰隻裝啦。我哋真係討論咗奶添，因為奶係奶係呢個早餐幾樣食重要嘅一環嘛，早餐有奶面試啦。我搵撚嘢，休息一陣先，拜拜。呢集叫奶，翻嚟啦，唔好再奶啦！你睇下錄到晒你頭先講嗰啲啊，係咩？奶錄咗，錄到晒啦。黎明嗰首歌都係奶。好啦，唔好再講奶，講我其他話唔嘢。飲奶啦，因為長大咗啦，收尾就要食粥啦。粥，佢都更加唔食啦。佢粥幾時食咧？病新年嘅時候，病邊有粥你食啊？粉咋，食粥你想啊？食屎啊！咁你哋會唔會食粥做早餐？即係咩牛脷酥啊、油炸鬼啊？有食過，但係唔會好恨食啊。我諗一年都佢應該冇一唔會次。食粥好熱嘅，佢會傻嘅。好熱啊！可唔可以開到個冷氣18度吹住我？跟住碗粥定吹住你？吹住我。咁我唔抗拒食粥嘅，之後我覺得都好啊，我會食豬膶。OK，但係最好就係啲帶咗有冷氣嘅地方，但唔會係一個早餐嘅菜。係我諗嘅話，應該唔會想食粥。佢應該揀10萬樣都未揀到粥嗰度。但係我好中意食嗰啲牛脷酥嗰啲嘢，我都食嘅，但係要同人 share 咯，一定係好搞唔掂，搞唔掂。同埋而家咧，我覺得粥咧，其實我都中意食嘅，但係問題我覺得好多粥鋪啊，而家嚟講太多味精，即係你食完好頸渴噶，唔知點解。海王嗰啲係啊，我執咗，執咗啦，而家係大師傅啊。跟住我食過咧，係哇好頸渴啦，同埋咧，你覺得佢係好似有啲人話咧，嗰啲粥咧唔係煲出嚟嘅，而家有啲係佢已經係撈出嚟咁嘅，即係佢唔係煮到咁綿嘅，佢係有啲嘢令到佢搞下搞到咁樣樣嘅，即係唔係真係。我覺得粥就少會揀。我只係覺得喺健康嘅角度，因為年紀大啦嘛，食粥係一啲血糖直接就會去咗你個血米嚟啊嘛，真係好勁嘅，令到你個血糖好高啊。都係係啊，即係佢一飯你都要咬嘛，粥已經係溶咗，你即刻一飲落去就即刻就會糖尿病。好有趣，我買前日都食粥噶，其實唔係好飽噶，好發餓噶。我而家諗翻，既然你話血糖好高，但係佢糖因為我買糖尿病，係唔應該食。朝早每日都有碗粥噶，冇錯，慣咗啫嘛。有好多人咧，食早餐啦，我覺得係因為咧。只係一個習慣啦，即係已經唔會用個腦去諗，是但啦，你都係食，好似你話食個包，即係唔會諗噶。要睇佢個生活嘅 pattern，即係佢係慣咗呢個時候起身，可能同啲仔女食嘅，係啦，或者翻工前有個時間去咗呢個地方食完啦就翻工啦，佢係一個順嘅 pattern 咯。所以佢冇噶，冇意識噶，即係揀咗就成日都係食噶啦，一樣噶啦，咪食咩啊？我諗我以前食得最多嘅早餐應該係茶餐廳同埋大家樂。茶餐廳你會點樣揀呢？茶餐廳以前係冇得俾我揀，係中央發配，唔會嗌最貴嘅炸魚柳早餐，係最高級嘅，最貴嘅最高級別係咪？冇啊，唔會嗌到嘅，因為係好貴嘅。因為普通市民係應該係啊，我老母通常就係俾我嗌三文治，即係三文治餐簡稱腿蛋治。或者餐蛋佢都容許我餐蛋治，OK，係啊，唔使加錢嗰啲，但就冇嗰啲咩通粉啊、公仔麵、米粉，因為我食唔到咁多嘢㗎。嘅雞腸嚟。譬如咧，好大家響早餐 A 嘛，早餐 A 最行嘅就係火腿絲奄列啦，係咪？然後就係或者火腿通粉啦，嗰個就係就咁煎雙蛋或者奄列腸仔火腿咁樣嘅一個包咧。搽啲好雞嘅牛油嗰個包啊，係啊，同埋一杯嘢飲。其實咁咧，我細個或者我依家都覺得咧，哇！呢個早餐好大，我好似食唔到。OK，好多啊！佢個食用唔係好多，所以佢覺得好大。我好少可會早餐一嚟就係沙爹牛麵，我就覺得好多，我而家晒個麵咁。我而家都可以噶，我會不過食咗之後就唔會咁早食嘢。係啊，因為 last 到好耐嘛。我而家會學會將嗰個蛋或者腸倒埋個麵度，一齊食，但係都好難食得晒。佢啲雞腸食唔到啊！唔係，同埋咧呢個話題之所以發展咧，就係因為我哋每次嚟錄音之前嗰個都係早餐嚟嘅，都算係早餐嘅。但我唔覺得嗰個係噶，係冇啦。頭先個牛河係咪？我唔覺得個係，我已經晏晝啦。雖然我冇食過嘢。
但係你會唔會覺得咧？因為咧而家有陣時每年嘅係咪1月1號啊？定咩咧？麥當勞係咪 all day breakfast 啊嘛，就會嗰個早餐去到即係全日咯，全日噶嘛。1月1咯。其實我覺得早餐應該成日都有咯，即係好似常餐啦咁講。你問我而家食得最多嘅早餐，可能都係 M 記嘅早餐。M 記嘅早餐咧係有一個因為標準嘅，重點係薯餅，你要10點半前，即係11點前食嘅。如果你食到咧，通常咧我喺我嘅世界咧 M 記嘅早餐係代表你早起身。係一個指標。如果你早起身咧，我就會覺得我一定要食 M 記，因為平時食唔到啊嘛。係啊，唔好放過呢個機會。我咁辛苦起身，梗係食一個 M 記先啦。同埋我都幾中意食 M 記嗰個早晨全餐。我唔知你哋中唔中意啊？我細個係中意食嘅，係。但係咧，我細個就咧，我唔到而家都我唔食嗰個包噶。嚇，我中意食噶。我唔食嗰個包噶。係。即係我淨係食咗嗰個蛋同嗰個。嗰塊扒豬柳同個薯餅最緊要，薯餅係同埋嗰杯嘢，無論佢係朱古力或者橙汁啦，或者奶咯。我又唔會喺麥當勞揀奶。原來麥當勞有人會揀奶嘅，嗰盒奶俾盒你，跟住佢拎走嘅。嚇，嗰個人係拎走嗰啲人。哦，係可以攞開。但我以前飲係鮮奶拎唔走喎，即係應該雪嘅又係。而家係一盒仔奶嚟㗎。而家我一盒鹿仔奶俾你。我以前係。而家有得揀蘋果汁喎。哦，因為細路唔同咗。唔係，之前包就可以揀微粒橙，即係橙汁。係啊，橙汁咯。如果佢有蘋果汁，係，但都係嗰個牌子。係啊，因為阿牛唔飲咖啡啊嘛。係啊，我唔飲咖啡，唔飲茶。我以前都唔飲，都係因為去咗澳洲先飲。係，即係飲咗好似感覺上精神啲。呢個可能其實咧，我覺得係有少少，都真係有啲即係好似一個假象。我真係試過想戒咧，唔好日日飲咧，隔日飲啦。跟住我 feel 到咧冇飲嗰日咧。你認住就會晏啲就開始唔得啦，我都係飲翻咯。啲大煙嘅人咧，開始上。即係我成日覺得可能因為咖啡個味咧，你聞落去咧會令到你好精神。跟住你飲落去，有人覺得咖啡好臭噶。妖，嗰啲走開啦。即係，跟住我就會覺得，咦，其實好似一個癮咁咧。你好似飲咗個人先好似醒咗，好啦就做嘢啦，或者做。我就會有呢啲咁嘅 feel 啊。而家會咁啊，啱啱我都戒唔到。如果朝早我想精神啲咧，我其實真係飲水，熱水。我認真嘅，真係飲水。我自己啫。係。我而家未出街前起身到我出街前，你當有1個鐘嘅時間啦。係啊。我都飲咗好多水啦，已經。我一定我慣咗。我就最好咧，其實係自己沖噶啦，或者係買熱嘅啦。但係如果真係有陣時冇辦法做呢樣嘢咧，我發現我都會求其咁樣想買一啲咖啡嘅嘢，去飲一飲佢。就算好衰好膠嗰啲咖啡，都飲住先啦。咁嗰啲 feel。咁嗱，咖啡我就係必須噶啦。即係我覺得去完澳洲，即係令我好中意早餐呢樣嘢嘅。可能真係覺得我覺得要食個 scramble egg 啊，咁樣先覺得開心啊，或者食啲牛油果。即係我覺得哇，咁樣先係早餐啊，有呢個 feel 嘅，就會滿足啲。係啊，就會好滿足嘅。咁你哋會中意食炒蛋啊、煎蛋啊，定係唔中意蛋？我蛋睇啊，佢最中意食蛋噶啦。你唔覺得蛋係最多變化嘅咩？都係啊，佢喺一個單一嘅嘢上面。係啊，你點整佢都得噶。你唔加調味都得噶，係咪？係啊，你唔加調味都冇事。都係。我唔知點樣咧，你應該唔記得噶算。就係蔡瀾咧有一次唔知邊一個飲食，唔知邊一輯嘅飲食節目啦，佢就唔記得咗啦。又係去好多國家啦，佢每一次最後咧都會攞一隻蛋出嚟，然之後問嗰個廚師，佢係可能唔同國籍嘅，就叫佢啊，你可唔可以？如果係你會點樣煮呢隻蛋咧？佢就嗰條友就話可能韓國佢咪韓式蒸蛋咯，即係咩都好。佢就咁蔡瀾妹就話點解揀蛋呢？因為蛋咧係世界通用嘅一個食材，每一個地方都有一個煮蛋嘅方法，係嗰個地方先係咁食嘅啫。同埋都應該會食蛋，係一定會食，即係唔係話你香港人咧會食豬養蛋，鬼佬唔食噶嘛吓，都啱嘅，即係佢有佢呢個攞嚟一個素材，咁所以呢個材料食材好有係啊，佢就想攞呢個，我就好記得呢個事情。好蛋啊，我又可以食烚蛋，又可以食溏心蛋。咁你最中意嘅蛋係點樣處理？如果你話早餐最想見到嘅，應該係以前新超記茶餐廳嗰種，佢唔係太陽蛋嚟嘅，其實係點咧？佢應該有upside down嗰啲，即係蛋
反蛋，佢反蛋，但係未冇熟晒，輕反一反嗰啲。係啦，即係嗰個面係有罩住。冇錯，面係有罩住，你可以穿佢嘅，係啦。但唔係即係話，又唔係加入起跳嗰啲蛋嗱跳緊繩啦，即係唔係嗰隻。我最中意嗰隻。咁嗰隻通常而家我哋香港叫反蛋啦。但係反蛋有啲人反得好差，又或者你叫反蛋嘅時候，佢會變咗全熟噶。係，我知入邊係實咗噶啦。係，跟住哎呀，唔係呢啲啊咁咯。咁嗰隻叫做咩？同埋以前好興咧，嗰個新超記嘅蛋咧，佢好多熱嘅油啊，即係好熱嘅其實。嗰個蛋白係熱辣辣嘅，有層油添啊！你見到附近有一間佢可以係咩？嗰啲咪叫反蛋啦。如果叫人整呢種蛋，呢個係煎蛋啫。但係佢話唔好熟喎。咁唔係啦，煎蛋咧有煎熟蛋同煎蛋嘅，你要同佢講明嘅。你頭先講嗰隻係煎熟蛋，我知你講邊隻。西煎雙蛋係咪？我記得寫出嚟喺嗰個喺個玻璃西咧。中咁啊點啊？但係點解我記得嗰個新超記我有去食過喎？係咪灣仔嗰個？有，不過而家仲有冇新超記噶？好似冇乜見，唔知，因為以前我係食喺北角嗰間嘅啫，而家係啦嗰啲啊，佢話已經 out 啦，即係總之你見到佢個玻璃壓住個台就寫住西煎雙蛋，呢個通常 A 餐係西煎雙蛋火腿通粉，係啦，然之後有一個餐就係麥皮，唔會食嘅我諗起啦，我麥皮餐，唔係飲咖啡咯，我想飲華田啦係嘛，朱古力咯，永恆嘅華田派嚟嘅。華田派，因為咧，就算而家茶餐廳都有好多種咖啡，有即磨同埋有佢沖，太多人飲啊嘛，係啊，係多咗款嘅。但係以前咧，我細個食早餐咧，我阿媽咧，因為咧，譬如話你叫一杯華田啦，跟住好熱嘅，你知嗰啲透明玻璃杯咪好，但係嗰個杯先真材實料，係一杯咯。而家好少用呢啲係啊。我最憎係佢用奶茶杯俾我，係好少，即係牙齒啊，好厚嗰個咧，都好少嘅就嗰隻。唔中意嗰個。跟住通常而家好似咪少嗰隻咧，即係透明嘅玻璃杯，係啊，再好立克或者係華田噶嘛。係啊，你熱奶茶都會有。咁啊好熱嘅，但係對一個細路嚟講，其實佢飲唔到噶嘛。我中意攞個匙羹筆嚟飲。唔係，倒開佢。我阿媽係會攞一個嗰啲茶杯，即係嗰啲。插好多筷子入去嗰啲茶杯，茶色嗰隻杯仔，茶色嗰隻杯仔，跟住將呢一杯華田或者好啦，喺我以前都係飲呢兩樣，不停咁樣拉茶咁啊，係啊，等佢冇咁熱啊嘛，係啊，但係咧我而家諗翻起咁好想肚痛咯，啲風入晒去喎，大佬引風入肺喎，你係咪都屙屎噶啦？唔係，但係我而家諗點解會肚痛咯，就係你係咪肚痛啊？咩？有啊，我成日肚痛噶細個。我搽萬金油噶，你而家搽白花油啊嘛？我知，你知萬金油有隻老虎噶嘛？我以前成日肚痛咧，跟住嗰個人咧有個大人，我覺得佢唔知邊個啦。佢話呢隻老虎啊，專幫你驅風，係啊咬，即係好似喺入邊食晒啲風啊，幫我呢個傳說，當時我信噶，我即刻搽咯咪。我哋仲有咩早餐未講啊？黐飯啊，黐飯啊，關注下萬金油咁嘅。黐飯豆漿係啊，鹹豆漿黐飯啦，豆漿大王啊，我都唔食，好飽我覺得。我可能會淨係飲豆漿。OK，係咁其實早餐嘅話題都幾唔適合咬，不過佢中意食蛋，唯一就係蛋 pancake 嗰啲得唔得？得。唔係，所以如果 M 記嘅話，我而家有陣時只怕會揀珍寶，我好中意珍寶套餐呢件事，因為佢一次過滿足就係我既想食熱香餅，又想食嗰個爛鬼蛋同嗰個塊咁嘅漢堡。兩塊啊，兩塊三塊，兩塊好似珍寶已經有一年冇食塊，係啊，因為珍寶係真到咧，如果我朝早食完咧，我好似去到成夜晚先可以食嘢個 feel，好抵，好真同好補咯，你明唔明啊？唔係麥當勞通常咧食咗之後，我覺得好頂嘅。通常我懷疑佢，其實咧我有懷疑過佢裏邊嗰啲包同埋啲嘢咧係有好強烈嘅加工嘅，所以令到你個胃好難消化，從而令到你有一個好抵食嘅錯覺。係啊，尤其是早餐，但係如果我好早開始要4點食做一輪嘢嘅話，我就決定嚟一個珍寶，係咪？我係覺得頂佢先。如果嗰日真係好忙要去拍嘢或者做嘢咧，出咗去做嘢咧，我都學你話齋識咗麥當勞先，咁就可以 last 好耐。仲要唔可以食包加個薯餅，唔係呢個 combination 係要一個 set。唔係我試過咧，即係
都會食大塊或者大家樂噶，但我發現而家好細嘅，但我發現每次食完佢哋我都肚痛。哦，污糟可能。我唔知啊，所以我覺得係污糟。我以前咧唔食喎好憎咧，因為都會我媽都會帶去大家樂嘅早餐，唔知可能出咗糧咁啦，你就可以食嗰啲牛扒或者雞牛扒腸啊，係啊搶咗。但我最憎我唔知你記唔記得，就係咧佢呢啲一碟嘅早餐咧，側邊會有一啲酸菜，我而家冇㗎啦酸嘅蘿蔔絲，係啊，唔係酸噶，定係醃咗，烚嘅咋，齋唔係啊，以前烚嘅咋。酸嘅，即係有陣酸嘅係佢啦好。似醃過嘅而菜，家唔係嘅，而家係烚嘅。而家係椰菜我。都想死，我每次嗰個兜嘢，如果我想個最憎係咩，就係嗰篤嘢掂到個多士，我就死啦，唉死啦！即係我唔想食啊！成份唔要得啦，我完全我試過同我媽講，阿媽呢個蛋我唔食，因為唔食蛋食蛋噶嘛，因為佢掂到嗰堆掂到隔離嗰啲嗰啲，然後嗰堆嘢咧，佢應該有啲汁咧係酸嘅汁，哦流咗喺蛋度 ，Holy shit！其實我都唔明點解佢朝早佢將，可能佢覺得有啲菜啦，因為唔知咧㗎再舊式啲咧，其實以前係用三色豆嘅，三色豆我覺得好似係美心會出現嘅，類似咯，我佢擺喺腦裏側邊有一邊嘅記憶堆咁樣嘅嘢咯，啲汁咁我嘅，唔中意。跟住我就我都好憎搞咩嘅，同埋嗰堆係其實冰嘅，有冇人中意食三色豆話？有我聽過，有真係有啊我聽過啊，係啊，有真係真唔好介㗎，紹我食，係啊，但係我都唔係好明，一定唔啱 key。其實我覺得三色豆同青豆都係嘅，青豆好似都好多人中意食嘅，英國嗰啲，佢成堆咁食㗎，真係鷹嘴豆我幾中意食，我都唔 No 得。鷹嘴係紅啊，唔係嗰啲紅腰豆，sorry。紅腰豆我都食。我見到有人用紅腰豆嚟撈麵，加哇芝麻醬。哇，咁我想問係凍定熱色嘅？個麵係熱凍嘅喎，，但係芝麻醬係係啊，佢嗰啲沙律佢嗰啲鷹嘴豆、嗰啲芝麻醬啊紅腰豆仲有罐頭倒出嚟嘅， what the 所以都係唔係好啱 key。點食啊？好劈你就咁食屎啊嘛！聽落咁你哋搞唔掂你有冇去過台灣食嗰個豆？佢哋都有個豆漿噶嘛，同埋燒餅嗰啲。佢哋嗰款嘅，我食過蛋。餅好食咯，都我上次咪排嗰個死啦，嗰間係啊早餐豆店。漿，富航豆漿嗎？係啊，因為喺酒店隔離。有一個好大份嘅，你點食咧？你解釋下啦唔。係又係好早嗱，當時我冇早啲去嘅，好似唔知11點同點幾，因為好多人啊嘛，越早越係啊，呢個好出名排越多人。嘅係。咁我記得我係食咩咧？我裏邊嗰個餅入邊係有蛋同埋有牛炸鬼，係好似係啦喺裏邊嘅，脆嘅，跟住一杯好大嘅豆漿，係啊，但豆漿幾好飲係嘅。係啊，豆漿幾好飲，好嗰飽。嗰份嘢都好厚。係啊，我食晒嘅，但係好，哇，好勁啊！但係其實我覺得好油同好你覺得點啊？係啊，但係好食炸咯，嘅，好食。但係如果你叫我呢個係你恒常，我就唔想，我都覺得行上有啲難我就嘅。唔得啦，係啊，但我覺得佢幾好食嘅，好食。係係啊，我蛋餅我都中意嘅，不過我都唔可以日日咯。係啊，唔係我哋唔係嗰個口啊，唔係嗰個胃啊，係啊，可可能能口我好佩味唔得服佢哋，同埋咧嗰啲蛋餅上面，你記唔記得佢有啲醬，好似啲甜醬咁樣？我覺得嗰啲好甜。其實我覺得呢個好似小食咁樣啊，都係嘅。我覺得好似章魚小丸子嘅變奏版，其實成日我覺大概早餐得偶爾去旅行嘅時候食係啦係 O 你食 K。下咯貪得意食下，係啊但係你話長期就日日食大量食，我可能跟住變咗喺屋企煎蛋先，煎蛋煎腸仔，因為嗰次咧，我哋同台灣朋友討論嘅時候，佢就話我哋食公仔麵啊嘛。咁跟住之後，點知嗰日我哋一早咧就去咗一間喺係啲馬來西亞餐廳咧食個生蛋撈嗰啲嘢，即係嗰款早餐啊。因為佢哋食唔係新加坡馬來西亞，佢哋咧食一隻蛋啲打落個杯度咁樣一個我見過碗，啊，生嗰啲飲食地，節目即係好似介紹而家嗰啲溫泉蛋咁樣 feel 嘅。我見過。係啊，嗰啲咯，佢哋覺得嗰啲即係好似我哋食蛋咁咯，不過佢就咁跟住佢隔樣撈嚟食離佢配一個貴雕，咁佢咪又係好勁。嗰啲好唔知，可能有啲即係其實都係文化嚟係啊嘅啫，講真。咁樣相對嚟講，其實早餐嘅文化濃厚啲喎，即係會令到嗰個國家或者嗰個地方嘅文化，你會知道哇，佢哋咁樣食，有好大分別咯，真係啊，係。真係好大分別好。似英國有一款早餐咪好出名咧，係成碟都係你頭先好憎嗰啲豆啦，跟住有兩隻蛋啦，同埋有幾塊多士嗰隻茄汁啊。強豆咯。係啊，但係佢嗰個茄汁豆唔係淨係罐頭嗰隻嘅，係整新鮮過嘅佢真係煮啊嘛佢係整係噶，啊，即係唔係蝕物味豆嚟，OK。唔係開個入邊有啲肉罐嘅嘅，有啲即係炆即係如果一個好豐盛英式早餐，真係又上又碰，樣樣有，好飽嘅你食完都可以瞓翻。即係，真係食到一半已經瞓。但我都可以，我會覺得 OK，我情願豐富英式早餐， O 你 K，都唔好俾一個北菇雞飯我。
或者豉椒排骨，千祈唔好講唔係，鳳爪，可能當係佢嗰年紀嘅時候覺得，哇食個煲雞我其實真係想話，其實係咪老咗就會飲茶？可能啊，中意飲茶。我唔明嘅，因為咧，我嗰日咧，因為你仲未到呢個年紀係咪？我想講試完係我哋打個岔先咧，就係屋企附近嘅商場咧，突然之間開多咗間酒樓，咁我見到哇，咁一啲屋村嗰啲商場一酒樓就好多人湧去啦，係咪先？咁我成日喺度諗，其實咧嗰啲有好多年紀，譬如好似同我阿媽佢哋嗰啲60幾啦，年紀啦，又唔係7、80嘅60幾嘅人退休或者未退休都好咧。佢哋就去飲個茶啦咁樣，但係明明咧佢哋譬如我阿媽佢哋咁後生嘅時候，佢哋係唔會揀飲茶咁又係，即係都係會揀食大家樂啦，或者食啲咩啦，或者喺屋企搽下麵包啊多士，即係總之就醬多士係啦，或者咁樣，總之唔係飲茶，因為飲茶係阿嫲先飲茶嘅啫啲，但係佢哋而家老咗咧，佢都去飲茶。咁我就喺度諗死啦，會唔會30年之後我60幾啊，我都係去飲茶咧？可能噶，我就等睇嗱留言等睇啊。其實咧，我都係點講咧？你而家係咪開始啦？你話唔係啊嗱，我話有一日我同 Y Y 咧朝早諗食咩，佢就話去飲茶啦。咁然後去到茶，講先，我想講，你講先。因為去到茶樓之後，佢嗌嗰啲嘢咧，首先有一樣嘢就係排骨飯。哇，係你啦！跟住之後佢就打得啦係嘛？跟住唔係我都食嘅，但係我唔係朝早食啫，冇諗過。唔係。然後佢就話：以前都唔明點解要嗌排骨飯，但係而家我好想食。點解你嗌好嚟一話聽？點解係朝早？但係都唔使排骨飯，排骨飯啊！嗰陣時又唔係真係好早，講緊嗰啲即係好似12點 lunch 嚟㗎啦，其實。不過你起身晏起身啫。咁跟住食咩嘅時候，大家諗下，嗱我想解釋一下咧，頭先話點解會突然之間會想飲茶咧？我發現都有一樣嘢嘅，真係想飲茶咯。茶 tea， 你見到整個太空乜茶？你隨便有茶包翻嚟都可以沖噶。咁你要食一啲嘢去配呢個茶啊嘛。即係嗱，例如你唔會去茶餐廳飲茶噶嘛，茶餐廳飲凍檸茶啫嘛。奶茶咯，係啦，西茶啊嘛，呢全部都係係咯，食西多士噶嘛。去咗某一段時間咧，突然間市面上出現一啲鋪頭咧，並唔係酒樓，但係佢有點心食。即係天普運嗰啲咁啊？冇錯，即係佢唔係點心專門店，係啦，即係佢唔係喺酒樓度，但係都唔會坐喺度，唔係排骨飯嘅。你解釋，你講，因為想飽啲咯。俾啲牛肉佢，我就發現啦，其實原來食點心都可以喎。咁跟住同埋咧，你點心入邊有啲，譬如例如鹹水角啊，好似小食嗰啲咁炸嘢啊、春卷啊，咁嗰啲都係唔係一個主菜，即係好似一啲小食咁嘅嘢，或者馬拉糕係而家有啲細啲嘅一籠，或者係啲乜乜糕啊嗰啲甜。望下個樣有個 ridiculous 嘅字喺我頭，跟住就覺得都可以食啊！即好似有時夜晚之前有個朋友新蒲崗嗰度揾佢，我哋都去食嗰個係飲茶噶。係啊，跟住好似全部一齊食噶。上次都係後生個，全部都係我哋，即係唔係老嘢。上次有3個男人，所以嗌咗三個飯啊。3個嗰啲籠嗰啲飯咧，嗰啲籠飯咧可以我諗一個籠仔嗰啲飯，起碼2條有3條有 share 可以。跟住你諗下就食呢啲咯，即係你會突然間發現你夜媽媽唔會想食點心，點知因為而家咧呢個時代已經有啲鋪頭係點心，用時代唔係酒樓嚟嘅，開本人嘅口味係咪佢？而家呢個時代，同埋點心有一個好處係其實咧佢，你講一個細少少2粒3粒。你可以嗌好多樣啊嘛，唔係，如果大家想聽飲茶嘢，可以去翻我哋飲茶嗰一集，睇下 Y 中意食啲乜嘅。係嗰時有冇講？有，你講好撚長。咁所以我覺得可能我就知你乜都唔食咯。喺呢個時候呢個年紀咧就打個叉先，我唔係乜都唔食嘅。又嚟，唔係即係你話飲茶嗱，其實咧同事而家有陣時都會去飲茶嘅，晏晝我都食好多嘢嘅，但係只係我同我屋企人挑選嘅酒茶樓或者嗰啲地方嘅時候就啲我就唔想食，但係佢係唔會主動想話食咯，即係如果人哋嗌食啦咁樣，或者啲人啲公司，如果同啲人唔係好熟，佢咪可以被逼就去下咯。如果真係好熟就我唔食啊咁咯，可以直啲啲啊嘛。好熟嘅話佢就話唔好講呢啲嘢，去反台係咯，即係因為嗰啲唔使應酬啲落閘啊，即刻唔該，同你啲兜。大個咗冇咁抗拒，冇咁直接，唔識啊咁樣嘅。而家又唔識啊，咁啫嘛。而家唔係，而家我成日都係咧，譬如又一早我即係拜山啊嗰啲啦，大家明啦，就話起身啊，跟住我媽就話落飲茶飲啊，我就話
你想幾點喺呢度出發搭車？譬如9點就開始搭車，我得9點喺個地站嗰度搭車，我就落去食其他嘢。佢有佢哋飲茶，我有我食其他嘢，唔好拗。喺呢個民主自由嘅社會，即係唔使，我唔使跟你，你唔使跟我，係咪先？大家有大家喜愛嘅早餐。係啊，食完咪一齊去咯，咁都係嘅，唔使煩啊。即係好似你去食嗰啲酒店咁樣，乜都有中有西。你唔使一定要齊上齊落嘅，你中意食嗰樣好咯，你食嗰樣之後一齊去都冇嘢。最緊要大家都開心，食飽咯，上路食飽上路啦，就係拜山。好啦，揀一個最中意嘅早餐之後作結尾啦。好啊，如果咪又講翻奶嘅完美嘅早餐係咪？又講翻奶跟住，你先啦，就係嚟一碟豉椒排骨飯。唔係，龍寶你啊，唔該。龍寶啦，唔飲好濃。我諗我最中意食嘅早餐，即係完美嘅早餐啊！呢個就好啦。有 pancake 嘅早餐。哇嗱，佢中意嗰個早餐應該係又有 pancake 又有薯餅，喺澳洲已經執咗嗰間，係咪？係咪嗰間？即係有蛋嗱，即係佢唔係即係珍寶咯。但係嘅靚版佢係啦，美式版，美式版唔係嗱。其實我想講麥當勞嘅 pancake 咧，我覺得唔好食嘅，因為稀嘅佢係，即係佢。但係你交流落食係呢種噶啦。但係咧，我中意食有啲比較實在蛋味啲嗰啲，即係撈出嚟嗰個粉嗰啲厚啲嗰啲嘢，香啲嗰啲，美式啲嘅咯。其實我中意有 pancake 啊，有蛋有腸或者煙肉嗰種早餐，又上又碰，樣樣有係咪？係因為好難食到好食嘅。如果你交流要頂住嘅話，就食住麥當勞先啦。即係麥當勞係，同埋我好中意食麥當勞早晨全餐嗰個牛唔食嘅包，我真係唔食嘅。嗰兩塊佢好似叫乜粉？其實嗰塊我唔知，總之其實嗰兩塊包你問我就係豬肉蛋漢堡嗰塊包，好硬嘅，係啊係啊，但我好中意嗰塊包搽滿晒嗰隻藍 berry 啊，係啊，嗰啲提子醬嗰啲啊，I hate，我好中意。我以前咧，我細個就覺得好似好嘥咁啦，即係，但我真係唔想食。我試過無數次，就係我堂食嘅時候，以前啊吓，跟住當我唔食咧，跟住隔籬嗰個阿姐定阿伯就呢個你包你唔食啊，我唔食啊，俾你啊。我真係俾咗佢，拎埋個醬咯，佢食咯，跟住之後我就唔食，冇所謂。咁你揀一個，我如果而家揀最完美嘅早餐，應該係一杯熱華田，然之後就係嗰個西煎雙蛋，係西啊，西煎嗰隻，然後仲要可能係煎腸仔，煎腸仔喎，唔係烚咗腸仔擺上去嗰啲，唔係炸喎，嗰隻雞肉腸。係煎炸咯，應該咁講，即係係啦，佢係真係煎出嚟嘅，個皮有少少煎，個皮有啲爛爛地噶啦，已經。跟住可能係有多士嘅，你唔中意西式嗰隻腸噶嘛？你應該中意其實交流。係啊，廚師腸，我都中意燒嘢食嘅廚師腸，真係。跟住就係有多士，但係個多士咧係結結實實，真係有牛油同埋有煉奶上面脆嘅。嗰個豬仔包嚟喎。唔係，你錯一筆，唔係豬仔包。點會有煉奶咧？但係有噶，有啲有噶。唔係嘅，如果佢有啲有得加嘅，係啊，即係唔係話好求其，因為白色白晒嗰啲麵包咧，跟住好薄嘅一層牛油凍咗嗰啲啊，即係嗰個牛油最求其搽咁樣，仲有啲檸檬味嗰啲牛油啊嘛，我都唔。總之好係嗰個好雞嘅嗰個真係唔得。跟住頭先我講，要加杯熱華田就可以啦。我咪揀熱咖啡，OK，係有奶熱咖啡，係，總之有奶噶啦。如果我嘅話咧，我就希望有一個我而家好中意食嗰個法式嗰隻包喎，嗰個叫做咩啊？咩法式嗰隻包？即係咧九龍城有一間 cafe 嗰隻法式嗰隻麵包叫咩啊？法包？唔係，我唔知嗰個叫咩名。啊係，總之嗰款麵包唔係酸種麵包，咁然後有牛油果啦，有茄汁豆，我中意食茄汁豆。咁然後有煙肉，不過我要炸到好脆嗰一種 bacon，直情好似嗰啲泰國嗰啲牛肉乾嗰啲，豬肉乾脆晒嗰啲肉乾，係啦，好攞包味香精俾佢嗰啲係啦。咁然後就都係要有咖啡咯，蛋就可能係 scramble egg 嘅。如果煎蛋我就自己煎啦，scramble egg 喺人哋整嘅時候就可能比較肥，煎蛋就唔使。係啦。好啦，到底 Y Y 聽日食咩早餐咧？你一諗聽日，因為聽日出去做嘢。咁你會食啲咩嘢咁啊？諗。
我而家諗緊聽日可能，如果聽朝肚餓嘅話，聽日可能打風。係聽日係可能，如果又打風，我會喺度諗，如果我冇帶晏晝冇帶飯過，可能都係買2個蛋撻。你記住佢嘅早餐。但係我買蛋撻呢啲咧，我就唔係蛋撻飲奶噶啦，因為蛋撻甜啊，我就唔。佢知道有分寸嘅，佢都飲水咯，就係佢仲有分寸。我屌你啦！頭先你食排骨飯嘅仆街，唔係頭先個完美早餐仲爭咩？就係一個陽光，跟住係即係好天先食。係啦係啦，爆風球食咧8號風球另一種風味啦，係另一種風味。嗰啲係落去街同人哋逼擺啲買麥當勞嗰種風味。唔好空肚食早餐啊！拜拜，Hello。Yo, what's up?